咧我就成為咗色之物嘅用家啦。創辦人你好，所有嘅高層你好，所有嘅全美大家庭嘅朋友你好，我係 Vivian 周慧敏。色之物咧都好有緣分嘅，因為我之前啦都有接觸過色之物嘅產品啦，咁然之後喺舊年啦好開心，咁我就去到西安啦，就參加咗全美世界嘅34週年慶啊！咁喺上邊咧我就做表演嘉賓，咁唱歌啦，咁然之後咧大會咧品牌咧都送咗好多產品俾我作為禮物嘅，咁之後咧我就成為咗色之物嘅用家啦。今年咧再次嚟到呢度參加今日嘅剪彩儀式啦。咁其實喺我接觸全美世界色之物嘅過程當中咧，我真係感受到全美世界佢哋呢個品牌咧，對佢哋嘅產品嘅品質咧係好高要求、好堅持同埋好用心嘅。咁而除咗我之外咧，原來我身邊好多嘅朋友我工作伙伴咧都係色之物嘅用家嚟嘅，咁所以咧同埋我今日啦見到全美呢個家庭嘅每一位咧，發覺皮膚都好靚嘅，係咯，兩位即係高層全部都係哇好靚，咁同埋大家都好靚麗啊，咁所以我相信咧個品牌真係造福咗好多人，咁所以我都覺得係好開心，咁喺度咧就係祝福全美世界。喺呢個香港區域中心呢度長號，多謝。